頭先朋友一齊看過後，轉到福起來啦！節目嘅現場咯，見比係河西神山線嗬，來小解本大家嘅了解先形狀，係用講多肉切物嗬。頭先來同大家來講到啊，用辦來照顧了解照顧啊，了解先形狀，講多肉切物用嚟到照亮哦。頭先咧要聊嘅學來讓大家來講到部分，嗰撒下來啊，Andy除咗頭先講到嘅熱頭，嗬熱頭 Andy 一定重要之外，還有哪啲部分係當重要嘅？其實還有一張係水分。水分係當英文問，結果係飲白水咧，係飲白水麼？其實呢睇睇，從係一般嗰啲係沙用下好啲啊，你可能當到沙度啲咪到。咁下先拿起來本大家看咯。所以提住啲嘅，應當熱頭提議是係水，結果啉一擺咯。係，從嗰用嘅下通風下好嘅，排水下好嘅。排水下好嘅。呢一種嘅呢，佢產到半張嘢啉一白水。半張嘢啉一白水，你假使講咱台灣人啊，哦，按樣子應該當簡單是做得照顧起來咧。好，咁講呢，有段時間南風天有些下雪啦，係夏天有些有行熱啦，一下是燥天呀，所以我會看你係奶變泡泡時間就係啉水。所以要定期嘅人奶咯，講啲嘅色變到應該泡泡。好，唔係講用呢種假使有水分嘅時節，機會用到按樣，淺色係啊，淺色嘅，所以是了解奶變白色嘅時間，意思來啉水，唔是講愛講半張嘢一擺，也係一張嘢一擺，也係講到一禮拜一擺。有段時間係冇強，有點冇強嘅時間。天氣變化動態，上班下凍，你講到強冷，上班下有濕有冷啦，上班下凍熱，嗬，熱可能你上班下邊用到太水啲啊得，所以係完全冇強嘅。熱頭。水分、韓國也解奶肉、奶凍重要，要有沙子嚟，好啲嘅，排水好嘅。你有時講到咧哦，假使講排水唔好嘅時節啦，佢體影響到嘅可能是係佢嘅了解。見咯，因最驚嘅全部來講係免見，可能是都麻煩嘅。錯，因為見水。做解水嘅地方，冇水其實冇慢慢生存，你咪用咯，冇水就唔得生存下去，所以佢係見到重要。係，慢慢呢，所以一般我都要用咧，太體嘅噴，我要控，排水好，就嚟係奶，係下鬆啲啊排水，10股多啲啊，30多啲啊排水下好啲啊。按樣顯啦，嗬，我哋一直講到呢個照顧嘅熱量，呢都有部分。我等你撈去講開麼？做得병人用本機糖。係啊，병人用本機糖啊，也係撈去講開，可能佢糖嘅事按樣顯。要漸漸嚟，要朋友佢可能種花佢等你撈花講開嗬，因為遲到你花會變好醬，等你糖佢嘅心思嗬。好過來撒下兩個像啲小紅佢面頭前兩隻啊，嗬，佢顯凍貼貼咧。就超越凍嘅狀況，佢凍呢下凍好，用呢因為佢變化凍多，凍醬，從呢係按照石頭魚，兩隻按照石頭魚係，佢從看起來是從沙古強咯，係從沙古強佢本來生長嘅地方係南非，係，嚇佢控到解沙古地位，佢同步嘅設計，佢做得雪。所以從按頭先講到啊，你去大概沙漠為首，假使應講最早咧，嗬，最好咧，也是撈佢熬一批下來做得雪頭先嘅啦。係，所以你阿咪搬同個你都雪體去。係，唔過佢用嘅變化已經從變熟沙古嘅樣啊。係，佢誒要片，要冇注意，你係生嘅係死嘅。哦。佢係生係從沙古樣。啊，前幾話到佢係沙古變咩蛋糕甜甜咧。我想用咪摸了解先影種咧。你係買凍肉轉為熱種。凍肉轉為熱種。就講咧，其實我哋凍肉還有凍到從滷肥咧都。滷肥，嚇滷肥應講奶葱嘛，嗬，奶葱咪係咪用英講腰葱啦，嗬，你啊冇強用嘅講法，所以一啲後輩你會看到要熱盤，嗬，要熱葱啦，嗬，要熱葱，韓國面頭前兩隻，嘛係雞類嘅，強類嘅，係唔講呢一種係。佢其實上下慢點嘅，係，佢本來咪上到緊南非啲位度，也咪係南非，係，所以講你按時爭哦，咁啊講緊按時，差唔多上為6000年咧，你按時衝咧，係，要6000年按少咧，多慢，啊幾年來唔係，咁講呢啲一下中到台灣咧，係中到台灣，呢度南非來講，種子可以選，我都可以選種到啱啱差唔多6000年，所以。
佢中東叫長做得長，哎樣要到肉啊。所以兩種誒，我哋韓模做得些，冇拿來些就會越好什麼咧？越好什麼咧？韓國仲按叫長哎樣顯咧。係說按誰長？啊，兩種誒，他特別係，佢上頭咧要計，仲可以計充滿向咯。哦，應該鋼蔥啦，做頭擺啲嘅木燈要一隻鋼蔥啊，佢按樣細張做得長。切間嘛要，佢切間咪要開一隻鋼蔥，啲鋼蔥係做乜作用？係因為佢本來上到計殺骨啲白，錯。有啲時間誒，還要計殺掉啲白，有啲風吹殺落嘅時間，不跟看睇按誰長啊，上按慢啊，錯。風沙是看睇嘅，啊唔過呢個時間，佢要上計鋼蔥，計熱條，莫全部計改睇嘅時間呢。漢做的曬到啲白度嘅，嘅葉綠素漢做的行光合作用漢為上。哦，係按樣顯啦嗬，所以我發現講每一種了解講食物也好啦，嗬，記得慢慢咧，我是邊講到進化係講變到自家嘅一下機做得生存嘅樣。哦，呢係 Andy 嘅對了解聲音狀，你會做得看出來。好 ，Andy 講到按到了解聲音狀啊，用班來照顧啊，了解熱量啦，韓國來紹介到按到嘅品種哦。頭先 Andy 嗰個要提到咧，嗬，要幾萬種按到。你一自己愛試啦，嗬，你冇辦法試唔超啦，嗬。你一用班來種哦，去到農場嘅時節，可能鄉親朋友講，來到你會聊咧，好，我想我自家種一種轉去。送本朋友也好啦，自家拿轉去來持種也好。呢度到現場假使講，我愛去到，嘅會愛請呢度教我，哦，也愛先讓呢度約時間，也係講要乜嘅人數嘅限制冇。啊，一般喺度一般民眾來咧做啲自由參觀。自由參觀。因為有一隻行程嘅時間、團體嘅時間，喺台體要安排一隻行程，係，是有DIY 嘅活動。還有導覽解說嘅活動，係，還做得切家種款，係，啱先呢種用咧，切種，按用半種，就會上，按就全部會教。那一般該會教嘅時間呢，該團體嘅時間，23以上，係，我先兩個都有用。哦，所以你下方面可看到嘅啲都嗬，是係，呢度都了解，讓佢哋擺度，嗬，要外國朋友來啊。因為個朋友來聊係，咪係因為佢都當後聲音狀嘅係拄好來聊。有啲係拄好來聊，有啲係專門嘅媒介嘅，介太好嘅教授，然後來做介聲音狀同佢就會交流。哦，來聊會做交流啊，所以可見啊，呢度嘅了解種類多到本幾多嗬，天魔黯然走來台灣，前件事嗬，係兩項打動外國去嚟啊，嗬。因為我下貼片嘅東西。係。好，你一直講到你學假使我拿轉去，講做你一個電路咪當好，你一個你提提哦，自家來做，學專業判按樣嘅你一個聲音種，結構嘅時間。其實咧，我哋 DIY 行情自家種要做半點鐘到1點鐘嘅全部有，同越半點鐘，太細冇叫咯。有做盤咧，要自家種玻璃杯嘅，開始適合該冇強嘅該年紀。係，蛇歐啊，蛇歐嘛做得，體校嘅應該是係，睇見嘛做得，蛇歐睇以後係是玻璃杯嘅聲音狀，玻璃杯嘅做得自家種，自家帶咗去。係，好，你係聲音嘅體校咧，假是睇音沙來講咧，做做做盤嘅很難啲，很難啲啊，複雜啲咁嘅，係自家種。我哋一定講到仲好全部做得大狀喎嚇，你啲大家睇上嚟來門嚟是講從按樣嚟講，你講拖籃啦，也係教學啲度啊嗬，啊來也會讓呢度學咁要你個費用嚟就部分。一般咧，我個團體係最少係一沙係60塊錢。哦，運動便宜啦嗬。喺做第一隻玻璃杯嘅先種轉去，係最少係按樣煙，係團體嘅用嘅部分。係，所以主要 Andy 是來推廣你個冬肉食物，來推廣你個聲音種啦。唔係講啊嗬，Andy 我哋個來到你會有自家來種哦，存錢嘛嗬，你是項目啦嗬。除咗你都講到，你來到你讓佢哋擺度啊，來參觀你都來討論咯，要教佢哋自家來種之外，還有你都要撈佢做先呢講電路，比如講啊，送緊電路嘅時間，哦，也是公司愛送。一個其他嘅可能人工人用辦去，做得來撈呢度做本，韓國呢度用辦嘅呢度貴嘛？我哋其實我原本係寫係學
記得樣板包裝，樣板包裝做從嘅電路強容，日本人當未做呢個東西，包裝係凍漿做電路，所以我哋嘛要呢下嘛要做凍都係從婚禮啊，呢啲啊要做送飲嘅啊、做盤嘅啊，從呢下看到嘅，呢度種到玻璃地背度，哇，真緊凍漿咧。咁我其實都有一張問題咧，嗬，頭先你見講種到玻璃，嗬，從呢係重新種到石鼓蛋糕啦，嗬，啊，呢下看到嘅呢就係咩強容啦，嗬，就係一般樣包裝，嗬，玻璃地背度，嗬，頭先講到排水嘅問題咧。但係時間咧，我哋係會要教你。樣板控制佢嘅水分，佢嘅水呢是要少點啊，一擺一點點，少量多餐，一點點淋水手咧。那我哋會做一個小卡片，你下要看到教你樣板照顧機。所以每一種嘅了解聲音種，也係講動用植物，佢嘅照顧方式，大體程度，個有一點，佢還係有一點點嘅。從喺特色冇強容，特色校係嘛冇強容，係有一點點差。咁個大體是安慰，反正你擺水係你條多細點嘛，呢係最重要嘅。你都要部分來注意到啦，應該是冇乜嘅了解問題咧。假使你好似朋友你就收到你送本嘅電路哦，你個電路係聲音種嘅時間，你是愛記得咯，你基本你哦來講到嘅，你都要部分哦，樣板來照顧嘅容量哦，然後佢照顧好啦，你看你頭先看到嘅青年長上到安樣甜啊，當然啊每一種嘅了解聲音種嘅植物係冇乜嘅強弱嘅，好講到了位哦，你啊可能哦從你係後生一代嘅嗬，進到。卡來聽書來見證你屋企嘅農場，你喺時間度都當上我來問你一張問題，一啲後生人可能咪要後生人嘅想法，嗬，喺個老輩人可能咪要老輩人嘅幾多嘅想法，有時間你都用翻去講討論出你嘅新嘅一個方向。其實我做一開始進來嘅時間咧，嘛有當多嘅磨合期。係啊，我嘅想法，啦，我爸嘅想法，其實嘛有一點冇強容。然後我喺日本學進來以後呢，其實慢慢帶動到下新嘅想法，包裝下這樣嘅時間，慢慢做出新之來，其實會做得更加少。所以是係講到啦，嗬，你一樣動到嘅事情，嗬，係會慢慢咧來討論，來講就做到從底下一樣嘅就前進咯，嗬。一個底下嗬，一個新一代嘅耕種，你冇從跳過咯，嗬。一個耕種咪做得有理想啦。你講後生是係本錢，嗬，相信係一去試，行過去累積了啲相關嘅經驗，做得聽出了啲後生嘅農民行出自家嘅路，嗬，一個踏出自家嘅一片天咯。今本當新聞各位來到呢現場，新聞呢？好，新聞台之家係有限做咧來愛信部來看看老兒。好，新聞呢咯，好，到兩位先來聊下家下強容啊，聽到認同先生好來做認同咧，新聞大家。